係對於個品牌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產品嚟嘅，未係 final production 嚟嘅，就差唔多99%噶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 Sonos 嘅 S3，真係問定 high end 啦，嗱今次真係 high end 啦，因為價錢都係啊，咁就係一部 SACD CD 機嚟嘅。好，咁我哋開箱啦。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日本 Sonos 嘅 S3，先同大家開箱先。不過開箱之前咧就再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記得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有就係 follow 我哋 IG。好，咁啊，我哋而家即刻去片去睇睇呢個開箱先啊，非常咁重啊！同一樣嘅提示啦，就係呢部機咧係有啲地方係做到有啲鬆嘅，搖動部機嗰陣時會有啲聲係正常嘅。就我第一樣見到嘅咧就係一塊板墊住部 CD 機嘅板嚟嘅。Sonos 咧都有出呢啲板俾啲機墊嘅，咁但係要另外買啦。咁嚟到 S3咧就收得你咁嘅錢咧，唔使你另外買啦，跟嚟原裝已經有，夾住一袋附設啦。說明書，咦？呢個遙控器可唔可以用翻佢原本嘅遙控器？其實就都係原本嘅遙控器，不過咧就左右咧佢加咗一個鋁條咧，咁令到咧成個觸感咧就更加之靚啊！真係有兩下子，哇！好啦，咁我哋而家正式睇機入邊啦。咁第一眼睇到咧，我唔係睇到轉盤，我係睇到兩隻環牛，特別訂製嘅一個未含浸嘅一隻環牛啊。咁好處咧就係嗰個聲音活生啲啦，嗰個細節嘅動態會好啲啦。咁但係唔好處咧就係嗰隻牛咧係會震得勁啲嘅，你要有一個更加好嘅屏蔽咧，先令到隻牛發揮到佢真正嘅能力。呢兩隻牛咧嘅外邊都加咗一個好厚嘅金屬屏蔽，就罩實佢嘅。同 Sonos 近年嘅機一樣啦，咁佢哋咧都係會用大量嘅細秒數嘅濾波電容，用 array 嘅方式排列成為一紮電容嚟到去做呢個儲電放電嘅，同慣常嘅一樣啦，就係佢會用呢個 Ella 嘅補品級濾波電容，咁一支咧我呢度睇咧就1000秒一支。由於佢嗰隻牛咧係打橫裝咗喺兩個側板度，所以個側板咧係非常咁厚嘅，係呢一塊側板拆咗之後，入邊仲有一塊側板。呢一部機咧個頂咧就係開天窗，但係側邊咧就係銅牆鐵壁嚟嘅。No los puedo contar en el valle la montaña。解碼咧就係繼續係用呢個 ESS 提供嘅 ESS9038 Pro， 咁同樣咧係用4塊嘅，每聲道咧係用2塊。Analog Output Stage 模擬放大線路方面咧，繼續都係用 Zero Feedback 噶啦，無負回輸嘅線路啊，咁啊失真比較低啲啦，速度比較快啲，但係對零件嘅規格要求會高啲啊！今次全新嘅 S3 產品裏邊咧，就有一個叫做 Type R 嘅電路啊。Type R 咧就唔係車嗰個 Type R 啊，係一個完全平衡嘅電壓放大電路嚟嘅。呢個放大電路咧可以擁有一個相當之理想嘅動態同埋一個非常之靜嘅背景啊。噪聲嘅控制咧係做得相當之出色嘅。雖然呢部機背後咧有一個 BNC 頭係可以接受外置嘅10 MHz Master Clock 嘅輸入，但係佢自己入邊本身內置嘅鐘咧都相當之出色啊。咁係用一個45fs DDS LMS 2594輸出嘅主時鐘啊，咁而且咧呢一部機係可以做到成個 Signal Path 裏邊咧都係完全同步嘅。咁機入邊嘅接線咧就係用呢個鐵氟龍做呢一個屏蔽啦，入邊咧就係用純銅嚟到做導體嘅。咁呢一種線咧廠方亦都有另外去推出嘅。同一時間咧為咗唔好令到部機儲存不必要嘅能量咧，喺成部機嘅接地設計方面咧做咗好多功夫，無論係側板、
轉盤或者係頂板方面，全部都做咗呢個懸浮式嘅落釘腳嘅3點接地啊。咁而個轉盤方面咧，就係由呢個 D&M 製造啦，即係山原 United 啦，但係就利用呢個機械加工咧，就將呢個鋁製嘅底座咧安裝咗一個單點嘅接地端，目的咧就係令到呢個光學十訊結構咧喺運作嗰陣時咧個震動咧係可以導走嘅。220W 咧係連供電牛都係獨立做㗎，就同100W 係完全唔同嘅。跟住再落小 number 呢部0號機嚟嘅，上面咧就好清楚啦，你會見到咧係 analog output， 咁啊對稱嘅10 MHz 嘅鐘啊，LPF 呢度咧就係你可以校 manual 同 auto， 咁 manual 嘅話咧就係喺機面度校咯，1地2正3負定係1地2負3正都可以。佢有標準嘅數碼輸入，咁包括咧就係有2組，足足有2組嘅 USB 解碼，第3組 RCA 嘅 SPDIF 數碼輸入，咁跟住隔離咧就係 XLR 端子嘅 AES CPU 拉個4呢一度咧嚇，咁就係一個叫做 Zero Link， 咁呢個 Zero Link 咧就係佢哋自家嘅數碼傳輸嘅界面嚟嘅。另外要留意咧，就係佢嘅數碼輸入方面咧 ，AES CPU 或者係 SPDIF 咧，其實都係支援呢個 DOP 嘅傳輸嘅。USB 咧就係有一個相當之高嘅規格。本身如果你係支援呢個 USB Audio Class 2.0嘅話，就已經可以支援到 DSD128 DOP 嘅方式傳送。PCM 咧就可以去到32bit 768 kHz DXD 嘅規格。喺 Windows 平台用佢哋專屬嘅軟件去播，利用 ASIO 嘅方式傳送嘅話咧，傳送嘅規格更加可以去到呢個 DSD 嘅512咁高添啊！咁當然啦，會唔會用到咁高呢？就應該就唔需要嘅。size 就真係好大啦！講真，以一部 CD 機 SACD 機嚟講呢，佢係成部 M 咁大嘅，咁都係擴音機咁嘅重量噶啦。你見到個頂啦，開晒窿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係主張係要俾個零件呼吸或者係唔好儲震動嘅能量喺個機入邊，所以佢開晒個頂。因為佢係一部光碟機嚟噶嘛，咁所以入邊咧會有啲 mechanic 喺度喐動。咁佢開咗個頂咧，自不然個 mechanic 嘅聲咧就會走出嚟啦。即係我都有同廠方講啦，話喂，咁有個聲喺度，咁佢話咁你控埋佢就會聽到嘅。咁如果你去翻正常嘅聆聽位咧，即係皇帝位咧，咁就聽唔到嘅。咁我喺皇帝位我係聽唔到，俾你哋聽聽而家一個 tray 嘅運作啦，同埋佢嘅mechanic 行嗰陣時嘅聲係點樣。咁呢個 SACD 嚟。讀到啦，就 original 個聲。嗱，咁啊停咗啦，聽唔聽到啦？咁掣方面咧就好簡單嘅啫。咁你見到呢一度嗰啲我都唔使特別多講噶啦。呢度 input 有1、2、3、4，都有個 low pass filter。咁跟住咧有個 invert 有反上掣啦，CAS 嘅掣處理緊 PCM 嘅信號咧。咁你撳呢個 CAS 掣咧，佢就會有 NOS 嘅選擇俾你揀。NOS 即係 non-oversampling。咁呢個解碼方式咧，其實喺上兩代啦。Solux 出 D1 出 N 版嗰陣時，同埋出 D2 嗰陣時咧，都已經加咗落去，咁啊非常之受到用家歡迎啊！Non-oversampling 嘅運作咧，就係佢唔會進行呢個數碼超採樣嘅，咁直接咧就對 raw data 咧進行呢個數碼轉模擬嘅轉換啦。因為咧一般嘅數碼信號做 oversampling 嗰陣時咧，其實係會出現失真嘅，就例如話好似有啲叫 ringing effect 啦，即係嗰啲零震效應啦。呢啲 ringing effect 咧係要再加 filter 濾走嘅，咁所以喺呢個時間咧就會對聲音咧構成一啲影響啦。咁但係 NOS non-oversampling 嘅方式去做解碼咧，解碼方式變得直接，唔需要做呢個超取樣嘅過程咧，就變咗唔需要去做呢啲 filter，所以咧個 noise level 咧係可以控制得非常之低嘅。
咁但係以往嘅 NOS 嘅解碼咧，要做到一個相當之高嘅聲音標準咧，個 spec 咧係好難嘅。嚟到今日喺 Sonos 嘅手上咧，佢哋就會將呢個 NOS 嘅解碼嘅效能做得非常之出色。咁大家咧可以開同埋閂去聽聽呢一個 NOS 開咗同閂咗之後個聲音嘅感覺有啲咩唔同啊？咁機上面另外都會有一個掣咧，咁就係另一個模式啦，就叫做 LPF 啊 ，Low Pass Filter。咁當呢個模式啟動咗之後咧，10萬周以上嘅頻率咧就會過濾咗嘅。咁雖然人耳係聽唔到咁高嘅頻率範圍啊，但係咧你開咗同閂咗咧都會影響到你聽到範圍嘅聲音表達嘅。咁分別咧就唔係話好明顯，但係咧好微妙嘅。咁大家可以自己開關嗰個掣嚟到去試一試啊。咁我個人咧就會傾向唔開嘅。同樣地啦，因為今次咧都係一個光碟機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又係咁即係揀幾隻碟同大家講下我會播啲咩碟啦。郭富城點解咧？因為通常呢啲咁嘅錄音普通嘅歌咧係幾試到機嘅。小個山漫漫長路如海，方可真正覓到心裏精彩。呢一張 SACD 咧就因為關我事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即係聽過母帶啦，同埋聽過個錄音啦，咁所以咧就對於佢原本嘅音質咧就比較了解多啲，咁所以就揀翻呢一張。咁呢一張咧就係 Records Explorer。和你太過近會被你發現，心中確實有啲甜，難道我對你已經掛牽？So drink out all you people。Accuface 嘅 SACD 第5輯啊！好啦，嗱呢一張碟咧，其實咧係 Taylor 出嘅，係 Engine 係邊個咧 ？Michael Bishop， 係新錄音嚟嘅，2019年2月先至喺美國嘅 Skywalker Sound 入邊嘅錄音室錄嘅。好啦，咁講下個聲啦。咁呢部機嘅聲其實就好易講嘅，因為咧，大家如果知道 Sonos 嘅一啲 history 啦，都知道佢哋係同呢個馬蘭士、飛利浦嘅一啲經典嘅 CD 機係相當之有淵源啦，係咪？咁佢播出嚟嘅聲咧，首先音色係做得好中性平衡，基本上佢嘅聲唔係好日本嘅，好淡定嘅聲音，背景非常之咁寧靜啊。由於成個放大線路相當之簡單，再加上係全部都係 zero feedback 無負回輸咧，聲音嘅速度係好快嘅，聲音中性，內容細節多，個聲好定，背景好靜，速度夠快，咁大家都可以想像得到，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接近一啲昂貴嘅專業音響器材嗰種聲，同埋 NOS mode 咧，佢係喺 PCM 先行噶嘛，佢係好接近好傳統嗰啲舊嘅 CD 機嘅嗰一種質感，所以個聲咧係擁有今時今日現代人對高級音響嘅高要求，即係話我要講定位，我要講聲場係咪闊，係咪深，係咪好高密度，係咪數毛毛，我要數得好清楚嘅。佢有同一時間佢係有聽得人好舒服、好放鬆、好有質感、好豐滿嘅一種傳統器材先至有嘅嗰一種音樂感，所以呢一種聲咧，我會歸納佢係新 high end 同埋舊 high end 嘅兩種文化嘅一個混合體嚟嘅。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 Sonos 嘅旗艦 S3 SACD CD 機，加埋呢個解碼嘅一個數碼產品咧，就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啊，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會收到通知。廠方出呢部機咧叫 S3 啦，咁即係三系啦。三系唔係淨係得一部機嘅，佢之後咧應該會有三系嘅其他機出嘅。喺未來嘅日子裏面咧，大家都可以睇到 Sonos 係有野心喺高級音響界裏面咧揸席位嘅。咁我哋就密切留意住廠方有啲乜嘢好勁抽、好誇張嘅機帶俾大家啦。
好，下次再同大家傾其他嘅音響產品，下次再見，係咁，拜拜。大家走啦，冇你份。